始我想講嗱，一開始我想講呢，我而家有個新嘅嗰個類似 Facebook 嘅嘢啦，叫做 IG。咁 IG 有可能我會 send 啲其他嘅嗰啲影片或者咁，我哋好耐都冇拍過 Rivals 啊！你哋知唔知？我一開始廿幾呢嘛，我而家就升到去50幾呢喎。我哋唔好再等，我哋立即開始吧。欠咗你哋好耐 ，sorry 啊！嗱，而家競爭者更新咗，而家冇咗嗰啲雪花嗰啲㗎啦。咁好，我哋頭先係咪睇到樣嘢？你等等先，等等。呢係啲咩免費鎖匙？嗰個 Free 168啊，唔知啊。而家加入緊遊戲，應該係撈唔到㗎啦。不過我估應該撈到啦吧，唔會咁殘啊嘛。聽，訂閱記得訂閱，唔好咁快開始，我本來揀建設，無啦啦又揀咗戰場，乜鬼事啊！我真係唔知乜鬼事。抽到手槍唔係啦嘛，我明明想抽到短身呢。我又唔揀下嗰啲其他嘢。我有短身 headshot，Oh my god！ 我又要揀我好啦 ，Oh my god！ 又贏一鋪啦你！終於有啲正常啲嘅武器啦吧 ，RPG 應該戰場應該係主要利用，我估嘅。頭先 RPG 係咪射咗100滴血啊？Oh my god！ 狙擊槍，我而家有狙擊槍可以，又係唔俾我射嘅。而家呢個狙擊彈嚟㗎嘛，狙擊彈，我冇認錯，佢下面個名寫住狙擊槍。死！我爆頭喎！我爆頭！布盾牌我冇嘅，走！用翻我狙擊彈嚟射人。好。又贏一鋪好嘢！係狙擊彈啊！唔想要狙擊彈啊！成日都用呢個武器，係咪？我唔知。又係射！剩翻63個嗰個彈啫喎！放火！哎呀，唔記得咗抽煙霧彈，我抽到都好，哈哈！仲有分配點數，我經常都叫番貴點數。我抽到啲勁武器啦吧，永動。呢把槍聽講好用㗎，應該係嗰啲高手先可以用。我而家喺度試先用啊，其實我練習都可以用到。你應該聽到嗰啲乜鬼人兩步槍嘅聲啊！殘忍！死咗啊 ！Oh my god！唔好啦吧，今次唔好輸啊！希望。
我真係好希望嘅。我仲要有個卡登乜鬼能量步槍 recorder。死！喂，有追擊，小心啲！刀槍 what？ 我都話唔得㗎啦。有可能得，有可能唔得，我都唔知乜鬼事。Oh my god！ 佢竟然用刀嚟，黐線嘅真係。我做皇帝，耶！哇，又有新嘢。依個我都係冇法攞大錘。呢啲舊片梗係，但係不過覺得呢個閃電先好用啲。OK， 下一鋪3v3喎。記住啊！先又唔去練習場嗰度試下個泳洞。我咁笨嘅咩？知佢哋揀乜地圖好呢？我就揀新地圖啦，工廠。一係就揀戰場，因為戰場我覺得好玩啲。大型車站，我唔識玩呢個地圖，我絕對唔識玩。我用追擊嗰啲，全部都係經常用嘅，好唔好？我經常用。希望依鋪唔好死啊！咁大。啲廿幾呢會唔會死？喂！Sydney 佢哋用小光槍射我就快死啦！又唔用煙霧彈，唯有用短身。哇！死咗啦！我21呢，點解用短身射我啊？咁咪短身聰明啦吧？佢殘血輸咗啦我哋。哇！佢哋殘到黐孖筋啊！順便用啲煙霧彈嚟冚住個火車站，唔好俾佢哋追蹤我哋。一係我哋就唔贏啦。希望今次要贏，但不過有可能我一發都冇射。邊個射呢？我跟住個58呢都冇射過人。我換特擊步槍。又是你啊！佢哋班友。竟然射到一個人 ！Oh my god！ 佢哋最輕係啊，進攻。必死！死咗啦耶！希望我哋贏啦吧！希望！我用特擊步槍第一次用到咁勁嘅，竟然掉手榴彈！死地！死咗石！又係呢個死人21呢，佢5連勝喎，仲要用 Smarky 嚟打我，呢個鬼屎都唔喐嘅點解？我必死啊！62呢？去！又俾人背刺，2打2啦而家，你仲唔醒未啊？醒啦！我叫你醒啦！我依隊係第2名啦！又掉手榴彈，中唔到我！真係，哇近射喂！我明明諗住想剩翻個62呢，嘥心機！我明明射咗個人，人又射我，剩翻我個啫嘛！射！快啲射！唔好匿埋啦，唔好匿埋！我射！點解彈中自己？嗰陣又係用特擊步槍。我見到嗰啲彈都係特擊步槍㗎啦。睇下佢先。你又嗰邊係嘛？
北方定係西方？又俾人背刺，黐線嘅佢哋班友，好肯定開外掛，我都開外掛，因為我想殺死佢班友，就係開外掛。我唔係應該要用嗰個短身嚟射人嘅咩？哦！死！Oh my！差啲去到警告區，黐線！我依個3-3，哦命！我係埋裝住個橋，希望唔好俾佢掉過嚟。爆頭必死！見唔到佢哋班友，我哋用追擊嘛 ！Oh my god！ 4-3，你做好動作，哈哈！希望今次真係唔好4-4啊！突然死亡，我冚咗去邊啊？我冚咗去邊啊？哦，對面呢個，我早就用追擊射死佢班友。哦，射死啦！爆頭啊！應該係爆頭。睇到。哦，我仲以為要追擊射死佢。喂，唔係，好條友，你唔好用特技。Oh my god！ 我哋好彩贏咗咋嘛？啊，都係我做皇帝點解？我唔係死咗啦咩？我埋葬咗啦喂！我埋葬咗咧。真奇怪，排名。我哋唔係話要用泳動咩？爆咗頭最後一下，練習場可能唔係幾好咁樣，停止一陣先。唔係，我話唔係錄音一陣先啊。我弄傷咯佢。射死佢啦！射死佢！哦，過嚟先。我哋而家仲要揾埋個銅牌喎，我都唔係銅牌啊，大佬！我而家冇銅牌，冇乜鬼性。揾到佢啦！又用換彈，希望唔好必死啊！唔好必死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應該都差唔多㗎，咁好啦，我哋再見，睇埋下一集嘅競爭者，記住訂閱。